前總監，我係1978年至79年度嘅。咁啊，我在任總監嘅時候咧，就係北九龍獅子會嘅會員嚟嘅。查實咧做總監冇乜好驚嘅，因為我咁耐，然後而家做得總監，起碼成10年。咁我又講講咧，我哋以前咧，你個團隊根本咧，團隊咧係以後咧，佢就有個團隊。個原因點解咧？咁就算我做咗總監嗰陣時咧，得6個分域。咁6個分域咧，咁我要挑選嘅。咁我挑選之後咧，嗰個名單咧，你哋現在咧，我公佈就得啦咁。但係我哋以前咧，嗰18位嘅總監咧，未必個喺度，起碼10位喺度。咁10位喺度係點咧？佢要你就係做總監喎。咁你要公佈你嘅名之前，我逐個嚟到衡量啊。咁你講一講你嘅衡量邊幾個先得？如果有一個係有問題嘅咧，咁佢話你翻去諗諗先啦。因為我哋前總監好似覺得咧有少少咧，或者佢嘅年齡啊，或者個師齡咧嘅問題啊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唔係話好順利可以講個 appoint 邊個唔係㗎。咁而家就好啦，我而家做咗總監啦，我公佈 OK 係嘛？我哋嘅困難咧又冇乜點困難嘅。個原因咧，我哋得廿幾個會。咁我而家個最大嘅問題喺邊度咧？咁就係咧，最緊要我哋嗰陣時叫做係唔係完整區 provisional 嘅啫。咁你想佢去到 full district 咧，就有個條件啦。個條件係點咧？一係你就去有1500個 member， 一係你有30幾個會。咁我當時咧做總監嗰陣時，係喎，咁我點咧？我又嗰陣時北九龍做總監嘅，嗰陣係第8個會。咁我嗰陣時諗下，咁我點可以咧？咁我不如去 charter 一個會啦咁。咁我話 charter 咧就係港島獅子會。我以前做總監係北九龍嘅，咁啊 charter 咧27個會。咁廿1個咁起碼多啲啦。咁原來佢咧要30個會，一係咧1500個師兄或者師姐。師兄一嗰陣時，咁然後跟住可以成為一個完整區。咁如果我點解做到總監咧？嗰陣時唔係副總監，唔係選嘅，by appointment 嘅。咁如果選到嗰個總監咧，咁如果佢係挑選到你咧，你係副總監。咁但係佢做咗總監咧，都唔係一定係總監嘅噃。我哋區選咗，因為 provisional 啊嘛，咁要呈上去總會批啦，咁然後佢 OK 嘅。但係副總監唔使因為 by appointment 嘅。好啦，得到我做總監又係要批嘅。咁嗰陣時咧唔係話我哋一選咗 OK 啦，所以唔同嘅。當時咧我哋就係跟翻總會 reserve 嘅啫，就冇話而家設立一個口號。咁我就有幾個理念咧，有嘅，我都有嘅。咁我第一，我梗係好想我個區咧自己成為一個 full district 啦。但係咧得一年做總監，你點會可以咧咁同時咧，我嗰年咧就要通過咗即係總會都通過咗咧，要我哋有個女師會。咁我哋咧就嗰年咧就係我 charter 咧女師會嘅係錯嘅。咁一個就係主會嘅女師會，咁但係都係得1300人嘅，總共加埋得1300人，都未夠達得到。咁變咗咧，我就要諗啦。咁我有個心想自己做到個 full district好啊咁當然要第2年啦。嗰年真係冇辦法做得到。咁我有3個理念嘅服務嘅嗰陣時。第一當然就係我哋，因為我哋國際會長李南會長咧，總會咧，佢個口號咧就係講盲人啊或者耳聾啊咁樣嘅。諗下咁要籌款嘅喎，我就喺聯絡麗的。咁嗰陣時籌款咧就喺大會籌款直播嘅，嗰陣時就未試過嘅303區，咁嗰隻係直播嘅。咁嗰次咧就好僥倖，我亦都係籌款主席，咁籌到15萬嗰陣時，咁15萬嗰陣時都幾犀利㗎啦。我哋攞咗個地方係4000尺嘅，咁做咗呢個獅子會盲人福利中心。咁我咧就配合咗我哋李南嘅總會長，
咁啊得到佢嚟嗰陣時咧，佢一知道啊籌到喎，又有會址喎咁佢又好歡喜。咁啊嚟到咧，就我將嗰張支票咧，即係15萬啊交俾佢嘅咁樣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第一個嘅 project 㗎啦。咁啊第二個咧，我又咁諗啦。咁我哋個會就不嬲都冇嗰個好完美嘅會章啊。咁我咧就係請到咧有2位師兄，咁啊配合咗，咁啊大家整個完美嘅constitution and bylaw，但係裏邊嘅內容咧就不能夠有違背國際憲章。咁我哋又就住我哋本會同埋香港所需要嘅嘢咁樣去配合。咁所以咧亦都係做咗呢個嘅憲章。咁啊同時咧有一次咧就係咁樣啱啱忽然間咧就係我哋港澳噶嘛。咁澳門咧就發生啊木屋區有個大火，咁我咧就即刻咧就係做一個叫緊急救濟基金，咁啊成立咗。咁我咧亦都係咧撥款咧就去咗澳門嘅，咁啊所以咧就係呢3項就都幾緊要嘅。我係準備咧都係咧設立呢個基金咧，都係睇下有咩需要啊，或者香港啊，或者我哋澳門啊，咁都有咁樣諗嘅。嗰啲，咁我諗住咧，成有青先咧，我哋係咁嘅，有一個訓練班俾佢嘅，我哋開個訓練班，咁有好多師兄又好回心咧做講師啊咁樣嘅，咁啊變咗咧就係一樣培養咗佢，咁培養到而家咧真係咧，呢係我哋嘅寶貝嚟嘅，正式係 treasure 啊！呢啲係將來咧係我哋嘅接班人啊！真係，亦都係好難得大家合作而成功咗去，最難係創立一個律師會，坦白講最難啦。因為點解你要全係律師嚟㗎？咁我哋係男先，乜點樣去配合咧？咁所以咧就係最難啦。咁後來咧，即係大家咁傾啊，咁啊大家都好和洽，咁啊做咗2個律師咁樣啫。好對唔住，嗰陣時真係咧就冇嘅。如果你係如果係我哋東南亞獅子會啊咁樣咧，都係黃色嗰件衫啫，冇話送咩 logo 啊咩冇嗰啲嘅，冇噶啦。有陣時有一次咧，最難得咧就係我哋9月咁啊，即係喺呢度香港舉行嘅。咁啱啱咧就係譚明根會長咧就係可以攞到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咁我嗰陣時係點咧？我都係前總監嚟嘅嗰陣時，咁啊諗來諗去。咁啊，同佢諗，我話不如咁啦。嗰陣時就即係好興呢個英語或者咩嘅咁。我話不如搞個英語粵劇啦咁。咁啊，真係首創嘅。咁啊，點解我會搞英語粵劇咧？咁因為我咧就係玩書院嘅。咁我咧就係1980幾年咧，我喺溫哥華翻嚟咧，第一屆搞英語粵劇咧就係我嘅，就同咩咧？同東華三院搞嘅英語粵劇。呢個點解有咁多人捧場咧？因為所有嘅高官咧都做晒，係差唔多咧有700個高官咧喺我哋做演員嘅，咁啊變咗咧就係好踴躍，咁變咗我哋獅子會合góp埋一齊就同我哋做咁樣咯。我覺得冇乜邊樣係困難喎，樣都好順利喎，真係我好順利。第一坦白講，嗰陣時咧就冇話而家123個會咁多啊。120個啦，30個都未夠啦。咁啊，一góp埋啲會長咧，同埋得6個鬆啫嘛。咁我哋有好好傾嘅，我哋呢啲咁啊，傾埋得啦，好乜都搞到。咁啊，冇話邊樣阻滯，甚少真係。我咧就係第一就離開咁耐啦。我覺得而家青獅咧就非常搞得咧相當，我覺得感覺好美滿。兼夾咧，尤其是咧青獅而家咧。就可能以前一路咁訓練咧，好多又上會長添，上咗大師添，咁啊有啲我更希望佢又上嗰啲未來總監啊，咁啊最好啦，即係總言之，每一樣嘢就算係未得到嘅時候咧，失敗都係成功之母嘅，冇問題嘅，最緊要有熱心公益，就唔好話為自己，一定要放開自己。我係做工作服務最緊要，我已經服務咗政府成就嚟50年。點解呢？我回憶以前港英嘅時候，乜嘢批文都係用英文嘅。咁有好多屋邨啊，乜嘢咧？啲老人家咧，俾佢罰都唔知係乜，通知佢又乜。咁之後咧，我做咗獅子會啊，咁
所以獅會有度好啦。咁啊即係嗰陣時民政處咧，咁我又做過總監啊，咁啊又好熟啲政府大家，喂，幫下手搞一個社團，而你要我哋反映俾政府，希望將來嗰個批文好、信封寫信好，俾大家嘅市民好，或者任何一個機構都好，中英對照啦咁，即係要我哋即係調轉嚟做，啊好叻啊佢，咁我話咁啊，好啦，咁我就諗啦咁，咁我當時咧就伍初生做前總監，咁我係做松車民，啊，咁伍初生話，咦係喎，咁啊同民政處嗰陣時，啊咁啊諗，咁啊徐鑑咧就做政務司，咁啊徐鑑咧又係華人，咁啊大家傾得埋，咁我話好啦，咁我就試下啦咁，咁啊嗰陣時揾陳才生啊，相當係華僑日報啊老總啦，咁啊經過佢好多社團啊咁添啦，咁啊好啦，我哋搞一個叫做青年學藝，即係學藝。咁嗰陣時就得幾項活動嘅啫，為而家我哋大眾市民着想，我希望你咧所有嘅文件咩好，俾啲大眾或者任何一個機構都好啦，中英文對照好唔好？即係相反，咁我好樂意做啊！我話咁中文都個個都大眾99%都識啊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變咗中文合法化。嗱，我又唔敢講，因為點解咧？而家獅子會好多人才輩出。咁啊時都有接洽政府嘅機構係咁咩嘅，咁我相信啲段咧就留翻啊現任總監啊有才之士啊，佢自己聯絡啦呢啲。